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晨早出門口，我喺澳門見殷社長。社長啊，社長，有個客咪過嚟，一度車嘅，去橫琴口岸過嚟。你喺橫琴啊，真係要自理啦，因為好遠啊橫琴。好啦，大家，我哋終於嚟到澳門藝星，見到傳說中嘅殷社長。所謂不聽社長言，吃虧在眼前。佢叫我唔好喺橫琴過，我喺橫琴過用咗1個鐘時間先可以落到嚟。辛苦晒，辛苦晒。咁好啦，首先點解我哋會嚟到藝星揾阿殷社長呢？其實我哋合作咗都好耐下啦，都好多年啦，係啦。咁點解過嚟藝星呢？因為咧，殷社長咧將會係我哋澳門嘅獨家代理，我哋所有嘅地氈、椅套以後都可以喺殷社長藝星呢邊可以安裝噶啦。咁阿社長，除咗我哋嘅地氈同椅套，其實你呢度仲有咩嘢做嘅呢？我哋呢度呢，主要就做汽車音響啦，內飾啲棚頂呢，舊車老化，咁啊啲座椅套啊嗰啲要換，嗰啲我哋不嬲都有做嘅。咁啊 Promax 嗰啲座椅套都好 fit 身嘅，咁所以我哋都係可以好專業咁樣去裝到好 fit 位，即係你睇唔出佢係後加。我哋主要做靚嘢。咁啊，主機啊、導航機嗰啲我哋都有做嘅。流行電車呢，嗰啲地氈我哋都 Promax 都一樣有提供嘅。冇錯，我哋喺澳門呢，其實左軚、右軚我哋都會生產到嘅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。同埋而家個嚟一次啦，下次我會喺拱北過㗎。喺拱北過嚟呢，係需要幾耐到啊？拱北過嚟大概15分鐘到啦。咁15分鐘到嘅車程，需要度車或者安裝上有咩問題，我係可以隨時攞嚟 back up 啊，殷社長啦。所以澳門嘅車友可以放心，如果想買高質素嘅地氈椅套，可以嚟藝星揾阿殷社長。如果冇版都唔緊要，我哋可以現場 3D 數碼嘅。冇錯啦，咁要你幫手啊，大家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好啦，殷社長，咁加埋我嘅地氈椅套，其實藝星都屬於內飾嘅全科，你哋都識做㗎咯。係啊，我哋基本上一條龍服務咯。因為有時啲客好似嗱，Promax啲地氈咁 colourful。咁你呢幾隻顏色，咁啲客例如好似我咁中意紫色啦，咁啊如果啲客中意粉紅色嘅，咁佢唐太又想即係咁你掹皮咁啊，你要去揀線，我哋都可以。咁所以就如果你中意自己有特定嘅顏色呢，係可以客製化，你中意咩色都得。咁好似車咁，除咗座椅套啦、地氈啦、牌環啦，仲有裝氣氛燈。咁氣氛燈呢，啲 LED 你中意咩色都得，佢可以變色噶嘛。即係嚟到藝星就唔係淨係一套，譬如綠色線嘅地氈，佢可以幫你哋配埋椅套，整個內飾氣氛燈全部配埋，可以一個好靚仔嘅內籠離開呢個。即係屬於你自己嘅私人空間咯。哦。咁啊，社長講多一次，你哋嘅地址喺邊度啊？漁翁街，亨達，未到林寶隔離啦，就喺賣林寶隔離。哦，咁大家睇開林寶，順便過嚟睇版啦。林寶地氈都有㗎。係啊，林寶文。係啦，全部都係林寶文。